係張超雄，各位市民，我哋係全民退休保障聯席嘅。我哋而家發起一個全民嘅簽名運動呢，希望大家嚟到簽個名呢，係爭取翻有個全民退休保障計劃。而家大家知咧，強積金根本就係呃人嘅，好多老人家根本冇強積金啦，傷殘人士啊，或者係一啲家庭主婦啊，其實佢退休嘅時候呢，根本係冇保障。但係香港嘅經濟水平呢，其實已經係世界名列前茅啦。我哋又話咩亞洲國際金融中心啊，又即係每年賺好多錢，但係個餅呢越做越大，市民呢退休之後呢，仍然得唔到保障。我哋覺得一個全民性嘅退休保障制度呢，係刻不容緩。請過嚟簽一個名，大家，我係張超雄，請過嚟呢簽個名，支持去爭取一個全民退休保障計劃。呢個計劃呢，其實我哋喺10幾年前已經提出㗎啦，亦都有用精算師、用各方面嘅學者呢係計算過，係行得通嘅。我哋請大家過嚟簽名支持。而家政府呢係大把盈餘，我哋有超過2萬幾億嘅儲備金，但係政府仍然攬住啲錢做守財奴。其實而家呢係一個時機，我哋香港人口老化。如果繼續落去呢，我哋嘅退休保障呢，對於將來好多嘅老人家呢，就好唔掂噶啦。強積金大家知呢係死硬嘅，佢呢就回報低，收費高。其實呢40年後呢，食咗你60成至80成嘅本金，完全係唔合理嘅。全民退休保障制度先係唯一解決退休嘅一個方法。請各位市民呢，記住立即過嚟簽個名，支持爭取全民退休保障計劃。